一集我哋去到好多人都夢寐以求嘅地方，就係愛琴海。我哋仲要係坐遊輪咁樣玩，一共咧拍咗去6個唔同嘅岸啦，同埋無數次差啲趕唔切翻上船嘅經歷添。呢度咧2000幾年前就係雅典人嘅信仰中心，就係巴特龍神殿啦。咁其實咧係喺公元前5世紀用嚟拜祭女神雅典娜嘅。入面咧曾經放咗一座10幾米高，用黃金同埋象牙做嘅雅典娜神像。呢座嘅神殿咧之後仲做過教堂啦，做過清真寺啦，一直咧捱到1687年，佢就俾炸彈咧炸爆咗一半啦。咁所以你而家見到其實已經係佢嘅幸存版嚟㗎啦。咁其實企喺呢座山頭啦，睇住成個雅典娜呢個城市喺腳下邊咧，其實個感覺咧都真係幾震撼。咁我哋喺 Athens 咧就住咗一晚啦，第二日咧食早餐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喺早餐嘅位置呢個 rooftop 咧，可以再一次望到呢一座巴特龍神殿。咁之後我哋下晝咧，亦都去咗呢一個憲法廣場啦。咁啱咧就撞正呢個衛兵交接。咁咧，你可以留意下佢呢一對鞋喎，呢對鞋好特別嘅，因為每一隻鞋咧係重成3公斤，個鞋咧亦都釘咗60幾粒釘，行嗰陣咧就會發出一啲節奏，好似確確聲咁樣啦，就係傳統儀式服裝嘅一部分。咁成個交接儀式好好睇，好莊嚴，亦都好有睇頭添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就登上呢一架名人無極號 Celebrities。咁其實咧，我已經好耐冇再坐過遊輪㗎啦。今次再坐翻咧，覺得好興奮、好開心。咁呢架船咧，大致上咧有幾個玩法啦，有餐廳啦，有劇院啦，有啲精品店啦、咖啡廳啦。另外室內同埋室外分別都有泳池同埋 Jacuzzi， 簡直係最正嘅方法去嘆世界。船上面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表演節目啦、雜技啦、音樂劇啦、魔術啦，晚晚都唔同款啦。基本上咧食完個飯咧睇埋個 show 先至瞓覺，個感覺咧係好正嘅。咁如果咧你之前未坐過遊輪啦，都可以分享多少少遊輪嘅玩法。咁遊輪咧一般咧夜晚咧就會分咗2個時段去食晚飯嘅，通常咧就係6點同埋8點半。而佢夜晚嘅 show 咧通常就係7點同埋9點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有啲人係食早嗰餐咧，咁之後佢係食完再睇表演。咁有啲人食晏嗰餐咧，佢就係睇完表演之後先食晚飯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我一定 recommend 咧係早啲食晚飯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啲時間好多咧，你一路抌咧，其實花唔到咁多時間，跟住你好夜先食飯，跟住咧又即刻瞓覺，咁就唔健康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被偏重係第2場先至食晚飯咧，咁其實你即刻上船已經可以走去個餐廳同佢講你想排 waiting list， 要去早啲嗰個場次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其實佢都做到嘅。新嘅一日開始，我哋終於嚟到咧全個行程其中一個我好期待嘅一站，當然就係 Santorini 啦。咁你望下呢個藍色配上呢一個白色，真係靚到咧，基本上係唔需要啲後期加工，唔需要加啲 filter， 因為肉眼睇就已經係咁靚啦。嚟到咧成個 Santorini 最高嘅地方，睇下靚到咧，都想分享。你見唔見到有好特色，就係呢度全部啲屋都係白色。點解咧？有幾個原因。第一個原因，因為可以散熱啦。第二個原因，因為靚啦，當然係咪？即係成個 city 都係油晒白色，咁裝修又簡單，油落去又唔會有話深色嘅白色定係淺色嘅白色，一律白色就係最靚噶啦。第三先最緊要喎，就係因為咧喺1937年嘅時候，嗰時有啲動物咧就傳染病啊，令到好多人死咗。咁佢哋嘅政府就決定，一於咧全部都由白色，因為白色就唔會聚集咗啲動物啊、啲白鴿啊喺度，咁啊令到呢個疫情咧可以緩和翻啊。咁所以到今時今日咧，你會見到呢度全部啲屋都係白色㗎。咁原來 Santorini 呢一個島咧，所有嘅屋咧其實喺個山頂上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由呢個大嘅遊輪啦，首先要駁一個細船去到岸上面啦。一係咧就搭纜車，一係咧就騎驢仔上去嘅。咁記住啊，一定係搭纜車，千祈唔好揀驢仔，因為驢仔咧一嚟又慢啦，二嚟咧嗰條路咧係行樓梯啦，係好臭，因為啲驢仔一路行就一路屙噶啦。咁而你搭纜車咧幾分鐘就搞掂，舒服好多。咁所以記住係搭纜車嘅。
咁同埋咧，我哋嗰日咧亦都好好彩啦。基本上咧，成個 Santorini 咧都唔係好多人，所以影相咧就點影都咁靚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都想避開人潮咧，記住揀5、6月嘅時候，一嚟冇咁熱啦，又或者你揀10月嘅時候啦，千祈咧就唔好暑假旺季去，因為咧嗰度係真係人頭湧湧，你咩靚景其實見到咁多人都已經淹沒晒㗎啦。而你一落船嘅位置咧就叫做 Fira， 咁嗰度其實已經係好靚，好多靚景。但係如果你見過希臘 Santorini 嘅明信片咧，其實嗰度咧全部啲相咧喺 Ia 嗰度影。咁 Fira 去 Ia 點去咧？你就可以行去停車場啦，嗰度就有啲巴士，大約係2蚊歐羅啦，坐大約20至25分鐘嘅車咧，就會去到 Ia 啦。咁嗰度就係全世界公認影日落其中一個靚景之一嚟嘅，同埋咧嗰度基本上又係另一個山頂，你望翻落個山度呢啲嘅窄巷，呢啲藍頂嘅教堂，簡單啲嚟講，唔識影相嘅人都會影到最靚嘅相。另一日我哋就去咗羅德島 Rhodes。咁羅德島咧其實主要咧有2個城堡啦，第一個城堡就係喺翻佢哋個舊城入邊啦。咁呢一個舊城咧，其實到依家依然係有好多居民住喺入邊嘅，我感覺咧係好特別，即係好似成個城市仲停留咗喺中世紀咁樣嘅。而第2個城啦，我哋就係要行上去嘅，咁咧就叫做林多斯維城 Lindos。咁你望上去個山頂咧，感覺好似好難行啦，其實好簡單，我諗可能15分鐘、20分鐘已經上到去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座已經冇人住嘅古蹟遺址嚟嘅，得翻啲石柱同埋一啲斷咗嘅牆啦。而喺上面望翻晒成個海景咧，你會覺得哇！你個辛苦咧係值回票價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唔想行上去喎，咁其實咧 Rhodes 咧大部分嘅餐廳或者係 coffee shop 啦就2層，基本上你上咗去樓上一個 rooftop 啦，喺嗰度咧個感覺都好唔同嘅喎，因為間餐廳啲人都企晒喺 rooftop， 跟住 rooftop 咧再望翻去個 Lindos 嘅圍城咧，都係另一種嘅景色嚟嘅。我哋都一樣去咗啦，咁所以係都好靚嘅，喺另一個角度去睇呢一個景。之後呢一日咧，我哋就踏咗入去土耳其，去咗以弗所古城 Ephesus。咁今次呢一個古城咧個規模咧真係大到嚇親，我諗你由頭行到尾咧都應該要行1個鐘頭㗎。咁沿途你會見咗好多年前嘅圖書館啦、劇場啦、神寺嘅遺跡啦，咁佢哋全部咧都保存得非常之完整，你好似瞬間咧就去咗羅馬時代嘅。咁仲有一個好抵死嘅發現喎，就係咧呢度有一個廁所嘅位置啦，就係原來以前啲人咧係排坐一齊咧去廁所嘅時候做啲咩咧？原來就係最啱嘅時機去傾生意、去傾政治。下一站就係去到我另一個好期待嘅島，就係米可諾斯島 Mykonos 風之島。因為一落船咧，你就會見到係經典嘅6個風車啦。仲要咧係有一間好靚嘅純白教堂啦，靚到好似模型咁樣嘅。咁講翻呢一站啦，其實我哋咧就好彩啦，因為 Mykonos 呢度咧成日都打大風，聽講咧差唔多有1半嘅機會咧係郵輪根本係泊唔到埋岸，接駁船亦都出唔到嚟。咁所以咁啱我哋嗰日天氣好好啦，亦都冇乜遊客，淨係得我哋呢一架船，所以係非常之好彩。好啦，嚟到 Mykonos， 哇！呢個 island 係真係好靚。全部啲屋咧都係白色，咁但係咧同之前嘅 Santorini 有少少唔同喎。唔同嘅地方係咩咧？佢哋呢度啲屋個頂係好平嘅，同埋啲邊係圓圓地嘅。俾你估下點解會咁先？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呢度咧以前係好乾旱，所以根本咧就冇乜水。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會整一個屋頂係平啦。咁粒粒地落去咧就可以儲一啲水啦，同埋有啲管咧喺屋企入邊，咁就可以滴啲水入去佢哋屋企入邊啦。呢個 city centre 咧，彎彎曲曲啲路咧係叉嚟叉去，好容易蕩失路。但係其實係特登咁設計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好耐以前咧，索馬里海盜咧就成日諗住攻打呢個地方，諗住搶佢哋啲嘢。咁所以咧，啲居民咧就特登整到呢度啲門牌咧係冇記號嘅，同埋咧啲路叉嚟叉去啦，令到咧啲海盜都蕩失路，冇咁容易可以上翻去自己架船。係咪好聰明先？咁亦都提一提你啦。Mykonos 咧明顯咧所有嘅嘢食啦，或者係手信啦，
價錢咧都係貴過 Santorini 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諗住要買手信咧，我就建議你喺 Santorini 嗰度咧掃貨就啱噶啦。Mykonos 咧，佢個市中心就同 Santorini 唔同，佢直接係喺地面喺碼頭隔離嘅啫。咁而沿途咧，你一路行佢呢個市中心啦，係好靚嘅，亦都會經過一個地方咧叫做 Little Venice 啦。因為你一路行嘅時候，你沿住個海邊去行咧，嗰度好多餐廳，咁啲人咧就中意坐晒喺嗰度飲嘢，而咧嗰度最特別係咩咧？就係啲浪咧係會衝上嚟嘅，所以咧個地下係濕晒，但係又幾有 feel 喎，即係窄窄嘅路咁樣，大家咧就係要穿過間餐廳咧，先至可以去到後邊嘅 city 啦。咁所以咧嗰個感覺咧係好唔同嘅。我覺得咧喺 Mykonos 咧啲相咧真係點影都咁靚，因為佢同 Santorini 最唔同嘅地方就係嗱，雖然大家都係白色屋，但 Mykonos 咧佢地下咧係畫咗一格格嗰啲磚咧係填咗白色咁樣啦，咁所以咧有一種嘅感覺就係每一間屋都係連住另一間屋，因為佢個白色係一路游去到另一間屋，咁所以我有一種嘅感覺係即係成個城市好有嗰種和諧感，好有嗰種 alignment， 好有嗰種連繫性。咁啊，呢個係我好中意嘅地方。咁而市中心行後幾條街咧，其實已經係本地居民住嘅地方。咁嗰度影相又係一流，變咗更加少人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喺 Mykonos 咧都留咗幾個鐘頭嘅，係非常之寫意，好開心。又係點樣影相咧，都係咁靚嘅。所以記住你嘅電話要叉足電。每一次我睇翻我個手機，望到呢啲靚景，我即刻精神晒。咁所以呢一個旅程絕對係人生必去嘅地方之一。